各位好，我係 K 師兄。今日驗樓去到何文田喇沙利道10號浩明，係九龍嘅核心區，全座只係得一座，總共係73伙。入伙時間係2020年嘅7月。浩明坐落於喇沙利道，係傳統嘅名校網區，對面就係喇沙小學。Nice。而名校網區，小學屬於34，中學屬於九龍城區。而浩明嘅發展商就係嘉里建設，而佢使用嘅物管都係佢嘅附屬公司嘉里物管。所以你見到周邊嘅設計啊、柱身啊、園藝啊，都係以呢個豪宅嗰個嘅做藍本嘅。亦都見到佢呢座嘅停車場係需要使用呢個嘅停車場 lift， 所以每次咧限制只一架啫。咁所以未到嘅時候咧，就車主可能要喺車裏邊咧聽下音樂啦。入到去大堂，樓底好高，見到呢個藝術嘅吊燈。同埋用金屬收口，顯出大氣高貴。上到去樓層，主要用淺色做一個嘅色體，非常之舒服。驗樓之前睇睇個溫度，接近30度，有少少熱，濕度亦都接近80%。入屋之前，又係請咗管理處開咗水掣房。去睇睇啲水標有冇做得好差，有冇滲水，有冇做啲曲歪嚟歪斜。跟住我哋去埋電掣房睇下啲電線接駁得好唔好，有冇配錯色，有冇打錯 label， 睇落去都有80分以上。我哋提供驗樓及家居優化專業服務，價錢公道實惠。請打電話93439254 93439254，免費查詢㗎。呢個單位大概用咗4個幾鐘頭去檢驗。咁我哋初步俾大家見下，成間屋都黐滿 label。牆身啦、地下啦、露台啦、天花啦、出風口啦、廚房啦，數量都比較多。我哋咧從門開始驗。見到咧嗰啲教位咧就棘下好唔順嘅，跟住咧我哋又去到呢個嘅露台底嗰度咧，又見到好多窿啦，嗰啲嘅掣位咧有好多收口咧就留啲窿咧收得唔好啦，亦都見到牆身咧好多嘅裂紋啊，好清晰見到嘅。咁咧亦都見到喺呢個嘅天花位嘅角位啦，亦都見到好多裂紋啦，亦都碰撞嘅崩花啦。亦都見到好多污跡啊！地腳線附近啲牆身位跟住咧又見到好多磚與磚之間咧嗰啲收口漏咗好多窿窿都未去補翻，呢啲咧都非常之嚴重。到時如果真係拖地咁啲水就會入晒喺啲罅隙裏邊噶啦，慢慢咧就會養咗好多水喺個磚壁嗰度。跟住咧就嚟到房間裏邊呢個主人房咁見到亦都好多嘅藍色 label 咧，都唔少嘅，分別見到呢度就係嗰啲手柄位啦、鬆啦，佢嗰個見到刮花啦，有啲色嗰度已經係可能有啲清潔劑令到佢甩咗色啦，亦都見到有啲嘅櫃嘅裏邊好多螺絲咧都未上好啦，有啲甚至見到係冇咗螺絲嘅。好啦，跟住咧見到一個嘅窗口邊位啦，亦都有好多嘅 label 貼咗嘅，見到有啲打膠嗰啲打得唔好啦，或者打膠非常之差啦，
亦都有啲撞崩咗甩咗色啦，亦都咧見到咧有啲嘅架位咧開食嘅時候咧都有好大嘅聲響嘅，咦咁樣嘅。去到洗手間，咁呢寶都唔算太多嘅，咁普遍都係有啲嘅空鼓天花板有啲嘅裂痕啦，亦都可能啲色差仲有一啲去水位嗰度唔順暢個別有啲嘅空鼓位啦，敲落去啲聲音咧都特別響嘅，仲有啲收口啦，漏咗啲罅啦，呢啲就好容易入水啦。我哋做 water test 嘅時候咧，就啲水喺側邊咧流晒出嚟嘅。亦都係嗰啲嘅手柄就裝得鬆啦，搖兩就已經鬆晒啦。出到嚟去到廚房，廚房咧就比較少嘅，唔係太多呢部好似呢啲咁嘅細節位啦，高低裝嗰個嘅門啦，仲有呢一個嘅掣位咧，掣位都係鬆鬆地。睇到暗位裏邊啦，啲螺絲碼咧都係冇收到螺絲嘅。我哋特別亦都為咗業主咧，就係量度咗個 VOC 嘅普遍都偏低亦都達到呢一個要求嘅。我哋亦都去到呢一個嘅露台啦，見到咧我哋試咗水 water test 嘅時候咧，養咗水，啲水咧就去唔到養咗喺度側邊咁樣即係個科水咧就做得唔係咁斜啦，斜水嗰度有待要去發電商去跟進嘅。我哋驗樓咧亦都會為業主捐窿捐罅嘅，我哋揾埋佢嗰個散熱機個位置。我哋見到咧佢哋嗰部散熱機咧就好多嘅滴水可能接駁位嗰度咧就爭少少所以咧嗰度我哋都 point 咗出嚟叫發展商咧需要去做執收嘅。所以揾家私為你驗樓，幫你捐窿捐罅，唔使再受氣。大夫，我開劑藥過你好嘛？咪咁心急咋？聽我講埋，我有乜嘢唔妥先啦？咩唔妥都係開劑藥嘅啫，冇第二條路行噶啦。攞藥，俾錢，送下。我哋家私驗樓承諾每一單都唔會少過3個鐘頭去驗樓，而且每一個嘅執漏嘅位置都會詳細喺呢個報告裏邊列出嚟，而且所有嘅收費係驗咗之後先至會收嘅，所以令顧客放心、安心、安枕無憂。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呢個免費頻道啊！撳呢個鐘仔就有最新嘅片會即時通知你。睇完記得 like and share 俾朋友喎，你嘅支持對我哋呢好重要㗎。